我喺每做任何嘢之前，我都會諗下，如果我做得唔好嘅話，佢會唔會唔好㗎？會唔會唔得㗎？會唔會人哋唔鍾意㗎？會唔會人哋覺得我太 hea 㗎？之前呢，我就冇呢個諗法嘅，而家就調翻轉去就一個極端，就係我承受唔到呢一啲唔好嘅 comment，我太過極端。調翻轉我要 strike a balance，我之前做到㗎嘛，我要去到相應地去，唔好話做到完美，係做到80分，可以令到件事出到街就 OK 啦，係啊。To be assertive, but not overconfident or overwhelming or less confident。係啊，你做人就係要不亢不卑。係啊，你直講係咁講啦，真係做嘅，真係做到先得嘅。係啦，但係我而家一點一滴咁樣去做，有冇機會咧？我就唔知道。但係我想揾一個學習嘅地方，有冇一個位係能夠好似修練場咁學？會唔會就係自己嘅心態咧？係啦，咁咯，講完。